表妹，雖然表姨丈去咗，都仲有我啊！喂，唔好亂咁搞啊！係，喂，你兩個快啲翻嚟義莊睇下任老太爺條屍喺唔喺度？知。威哥，到底任老爺係俾咩殺死㗎？佢梗係俾槍打死嘅。槍打落條頸度。嚇？哦，佢梗係個武林高手，放飛鏢好叻嘅，放出呢個九子連環金錢鏢，將呢個任老爺殺死嘅。咁啲飛鏢呢？喂，你唔好阻住我推你好唔好啊？你咁叻，你又話佢點死啊？嚟玩！我話佢係俾手指甲插死嘅。哦，俾手指甲插死個嗬？咁即係要手指甲好長先可以咁做啦，係咪？誒，各位鄉親父老，有邊位手指甲長過佢嘅？你唔好亂噏喎！誒，我唔係立亂砌人生豬肉嘅，全條村指甲最長嘅係你，所以嫌疑最大亦係你。入嚟，鎖起佢。係。表妹，疑兇已經捉咗啦，表哥一定會替表姨丈報仇嘅。表哥，你要查清楚先好啊，千祈唔好冤枉人啊！誒，得啦，嚟抬任老爺條屍翻衙門。係。等你日夜對實佢，你實招認嘅。帶佢走。係。師傅，副棺材散咗，條屍冇咗。師傅你衰咗啊！咩？誒，唔好亂嚟。隊長，我可唔可以同佢哋講啲嘢？有咩遺言好即刻講，唔好話我冇人情味啊！你哋炒清楚未㗎？我連其他棺材都炒過啦，冇喎。唉，咁今晚就大鑊啦！我知，師傅你踎監啊嘛。踎監事少啊，分分鐘有兩隻僵屍蒲頭啊！嚇，兩隻？任老爺被僵屍殺死，屍毒入心，佢都會變僵屍嘅。哇！咁佢兩父子咪威準？喂，傾完未啊？就得啦。秋生，你今晚帶齊架生偷入衙門。文才，你喺度保護婷婷。你點保護啊？見到僵屍唔好唞氣，咁就冇事。唔唞氣啊？哦，師傅啊，我今晚帶啲咩啊？雞血、麥豆線、紙符都要帶齊。喂，夠啦！有咩事拜山先講啊！嚇！喂，糯米啊！記得帶糯米啊！哦，快啲行啊！今日我要為我表姨丈報仇。你講做咩殺我表姨丈？我做咩殺你表姨丈啊？啊，口硬啊！你知唔知呢個咩字？喂，你唔好亂嚟啊！我點解唔可以亂嚟啊？以前我用個壞字辣你呢啲咁嘅壞人，一辣落心口度，啲肉啊攬埋一嚿。而家用呢個字，筆畫少又清楚，不過一樣好痛啊！嚟，哇！拎住，係，呢個就奸字。如果你唔想你心口印上呢個奸字，好似呢塊豬皮咁咧，咁你聽朝天光之前要搞掂份公詞。如果天光之前你唔放我出去，一切後果由你負責。哎呀，仲咁嘴硬，又遲咧，屈住佢。表姨丈，我一定替你報仇嘅。你安息啦。